溫哥華交通平時已經夠水泄不通，今個夏天溫哥華仲會舉辦7場世界盃比賽，到時吸引成千上萬嘅球迷。人多加上封路，搭公共交通工具一定係最方便。呢條片就幫你總結咗，到時交通上有啲咩安排。我會實測同大家行一次喺交通管制措施之下，點樣去到場館 BC Place。首先我而家就喺最近 BC Place 嘅 Stadium Chinatown SkyTrain 站。不過呢，到時喺人流管制措施之下呢，喺呢個站係唔會有路行到去 BC Place 嘅。我而家就帶大家去另一個站，就係 Translink 公佈咗呢，到時大家都一定要喺呢一個站度一齊行過去嘅。咁我而家就喺 Expo Line 度實測俾大家睇點樣行過去啦。不過另一個喺 Canada Line 最近場館嘅 Yaletown Roundhouse 站都係一樣，唔會有路行去 BC Place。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 Expo Line Main Street Science World 站。喺呢個站一出閘，望向你嘅右邊就會見到 Science World，即係溫哥華嘅科學館。咁過咗馬路之後呢，呢度就係 Science World 嘅入口。根據 Translink 嘅新聞稿，佢哋就叫呢一度為最後1英里 Last Mile， 所有人呢都會喺呢度起步行過去場館。我而家喺畫面上面指住嘅路線就大概係我哋會行嘅嗰條路，沿住 Fourth Creek 行過去。到時望住溫哥華咁靚嘅夏天，再加上期待入場睇世界盃嘅興奮，好快就行完。我行緊嘅呢一條路仲係一條熱門嘅慢跑路線。如果中意跑步嘅話，可以由 Science World 開始，經呢度一路跑到去 English Bay 同埋 Stanley Park。根據新聞稿嘅地圖呢， BC Place 就喺我對面啦。咁我身後呢，而家呢係一個停車場嚟嘅，相信到時大家就應該會喺呢度開始排隊入場，然之後呢就會喺呢一個位入去 BC Place。SkyTrain 將會喺比賽前後增加班次。喺市中心嘅車站嘅列車大約每2分鐘一班。如果比賽喺晚上8點或者之後開始， SkyTrain 嘅服務時間將會延長1個鐘。比賽結束之後，喺 Main Street Science World 站就會有空車等候。除咗親身入場睇波，世界盃期間都有唔少免費睇波派對。喺 Granville Street 由 Georgia 去到 Davie 嘅5個 block 都會封路，全面改為行人專用區。而將會舉辦球迷節嘅 PNE 就會有一條新嘅巴士線11號接駁 PNE、Expo Line 同埋 Millennium Line。嚟緊世界盃，我哋會有一系列相關活動嘅報導，仲會用記者嘅視角帶你睇世界盃。想知更加多，記得 subscribe。